我幾時先有7等經驗值啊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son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幾時有7等經驗值？俾我殺，我冇經驗值啊！頭先我面前嗰隻牛無啦啦憑空消失咗喎。咁好嘅。係咯。我哋依家可以做啲咩呢？打你個獵啊！成集打獵啊！半個鐘喺度打獵啊！幾時先可以有7等經驗？我知啦，你係唔係想俾我打獵你呢？唔係，我想有7等經驗。咁我哋有你個7等經驗值呢？7等。我得6等咋。又話有7等。我話我幾時先有7等經驗？咁細個就講大話，係曳啊你！曳嘅你。俾我你。殺你啲人頭。唔可以。你宣咗頭先嗰隻人頭翻嚟。你殺死咗。需唔需要我再殺你一次啊？等陣先，我好飽，我好餓。你好飽，好，所以我可以殺死你。先嚇，地獄疙瘩，好啦，有6粒嘅收穫。又有嗰隻人頭啊！哥哥又有嗰隻人頭啊！邊個係你哥哥啊？堂哥又有嗰隻人頭啊！快啲啊！要2隻添啊！你要記住，我係邊個啊？Jason K 啊，快啲啦！有2隻新嘅人頭啊！快啲過嚟啊！我攞緊繩啊！使唔使我殺咗你啊？咁嘈！我驚佢消失。你望住佢，唔會消失嘅。去嗰邊，我要殺羊。你咪試下殺咯。我可唔可以坐上去？唔可以，佢會唔受控制。咦，臣服咗啊！頭先有心啊！你白痴喎！跟我走，唔好落。我叫你唔好落啊！上返去。佢真係俾我臣服咗，佢唔會扯我落去㗎。唔好喐！我係咪拉緊你走咧？我拉緊你走啊！拉緊你屋企走啊！好重啊！我頓時間覺得，哎呀，我行得好慢啊！你好重啊！你好餓啊嘛？啊唔係啊！你快啲啦，夜晚啦就嚟。哦，你好重啊！喂，唔重啦，即刻暴如飛虎啊！你睇下，你幾重頭先？我即刻可以跑得好快啦，快到我驚你羊駝走甩咗啦！你頭先夜晚啦，救命啊！我哋不如試下今晚殺怪啊！你夠膽咩？夠膽啊！你夠唔夠膽啊？你夠膽咩？我夠啊！得唔得？我好痛啊！你夠唔夠膽先？食餐晏先啦。我冇再食過，我冇再追過你邊咩？我冇再追過，我有啊，我有6個。點解你得6個咁少嘅？好慘啊！仲有西瓜。我仲有牛扒。好慘，仲有西瓜。係咪殺怪㗎嘛？係啊。你有冇夜視嘅水啊？冇。你係咪拆緊啲嘢？點解有一碟？冇拆嘢。下先行。出面嗰隻新。你話夜視藥水啊？你話夜視藥水啊？出面嗰幾隻。隻人頭你唔驚佢消失咩？點解咁講？我頭先好似見到啲。咩啊？喺邊啊？頭先好似見到。你頭先啫。快啲落嚟啦！落緊啦！殺怪啊！今晚落咗嚟啦，喺屋企殺。唔係，我哋裝備好先。食夠嘢未？好痛啊！帶好準備嘅嘢食未？得8嚿。我仲少啦！你有3人。7嚿咋？你有生嘅嘢食。我生嘅嘢食我唔得。我得8嚿西瓜。我得8嚿西瓜。俾我燒嘢食。我得8嚿西瓜。我得8嚿西瓜。我正在削東西。我得8嚿西瓜。
快啲嚟啦！我相信我會俾人揼。一嚿好啊！咁衰嘅。我哋仲有好多嘢未維修嘅我嘢。等佢燒。我哋而家帶備充足嘅食物，一陣間就去。其實最緊要係 Enderman， 但係好難打 Enderman。最緊要俾佢上到船，或者你有一個足夠2層高，俾你自己企到去唔會攻擊到你嘅地方，就可以打到 Enderman 噶啦。不過好難嘅打 Enderman， 其實真係。你知唔知其實咧 Zombie 同埋Creeper 呢啲怪物咧，見到鐵門咧，佢都係認為一個唔可以行嘅地方嚟㗎。所以其實我哋開住對門打都冇問題㗎。佢入嚟就得。佢唔會入嚟㗎。得未啊？燒完。你又打到我啦。係啊。黐線，我叫緊我好耐啦。2嚿，剩翻8嚿。哇！全女打啊！你打我啊嘛！仲有7嚿。你喺度嘥我家嘅煤炭喎。一齊用啦！我有弓箭。你有公字。我想我射。夠啦，剩翻嗰啲喺屋企嘛。好，我哋開門。你認為出面有怪物咩？落洞穴打咯。應該你唔會有命出得翻嚟。我好似見到有啲嘢。不如話我睇下有冇怪。好痛。係有怪物㗎。嚇？係會產生怪物㗎，但係我哋係冇怪物出現。我出等咩喎？因為熔爐都可以幫你攞到經驗㗎嘛。係咩？一隻怪物都冇喎。我哋呢個夜晚應該冇乜怪物喎。咪等一陣啦。而家仲早。我覺得我哋應該要出去喎。你出去喎。騎馬出。一齊。騎馬出去喎。我試過騎馬一轉出去我覺點？得用箭會好啲。係咪用箭會好啲咧？咩叫劍？劍咧？箭啊！觀察多一陣先啦。哇！有怪獸！係咪啊？唔係喎，追聲機。我以為有怪物喺我隔離。哇！你瞓覺做咩？我唔睬你啦，我寧願眯埋眼。你寧願死啊！應該出面好似有隻唔應該出，唔係 OK。我聽我射下出面有冇嘢。我聽下有冇聲先。冇啊。你唔好喐住啊！得唔得？聽佢。有拖啊！我聽呢個 creeper 聲喺邊啊？頭先聽到。有咩？定係你自己行路嘅聲音嚟㗎？有玻璃嘅話，佢睇唔到我哋嘅，所以喺屋企我哋可以放心嘅，佢唔會揸我哋嘅。係啊 creeper 隔住玻璃就睇。係啊，佢當嗰個係一個遮擋佢嘅方法啫，佢係睇唔到我哋。不過我哋即係等於警察嗰啲咧。我睇我可唔可以射到支箭出去？你白痴啊！我掉咗落張床。你嘥經驗，你嘥你嗰個內疚度㗎咋。我冇經驗修補㗎啦。咦？點解我又多咗啲經驗？我繼續燒嘢食。其實上邊好多生嘅嘢食。冇晒炭啊！都話咗你喺度曬炭啦。咦？點解仲燒到啊？仲有餘溫啊嘛。點解
家冇怪物嘅。點解冇怪物咁衰嘅？點解冇怪物嘅？你上你整啲嘢試下水嚟先，睇下出面有冇。你要睇下出面有冇嘢先得噶嘛，而家睇唔清啊嘛。嘅試藥水好珍貴嘅，你知唔知？用用金蘿蔔做㗎，我哋好少金㗎咋。我求下你啦！你求我都冇用啊，冇金啊！一係你上去瞭望台度睇啊！你上啦笨！點啊？你使唔使打我啊？咩啊？我諗住撳嗰個掣，唔係，諗住撳嗰個石頭，你自己行過嚟啫嘛。冇晒咯喎！射出去！有玻璃㗎，你唔好再嘥你啲內疚度啊！我唔會再俾工你㗎啦嚇。點解你出咗去啊？冇咯。你喺邊啊？你喺邊啊？你喺邊啊？有雙臂啊！唔係喎，僵屍村民。係咩啊？你殺啊？咩啊？你去唔去殺啊？唔識，你頭先喺邊度睇到㗎？唔識，答咗2次咯噃。你去咗邊啊？嗰度咯，喺海水上面。誒，做咩？你嘥晒啲經驗啦！我諗住等佢游過嚟先㗎嘛。你知嗰度有隻，嗰度有隻。邊度啊？哦，唔好再射佢！哇！點解竟然唔俾晒你㗎？明明我射㗎。我殺㗎，不過我射㗎。你見唔到我用劍砍？嗰度又有隻僵屍啊！度啊！海嗰度啊！你唔好再射佢啦，等佢游上嚟岸先好殺佢啊！唔該，都唔好再射佢啦，你射佢越遠啊！我警告你，喺佢岸嘅時候打佢。你乜嘢經驗都俾晒你，你知唔知我而家好需要經驗啊？我唔需要經驗咩，阿小姐？點解可唔可以掉啲經驗俾我？就係唔得啊嘛！我唔相信我可以，我都好想掉啲經驗啊！太陽上山咯太陽唔係叫上山，係叫上嗰個叫咩？點解冇噴射？我想要 creeper，我想要 creeper 多啲。咦，你喺邊啊？瞭望台附近。我睇到你。因為 creeper 我需要嗰啲火藥，遲啲有煙花可以做。唔知手機版有冇？電腦版依家有。我諗住開門啊，小姐。你擋住咗我啊，小姐。閂翻門過嚟。有羊。咩啊？有羊。你乜嘢都俾晒你㗎？多人翻桶水。喺邊啊？借我殺！我冇經驗啊！我冇經驗啊！點解你係成日要搶經驗啫？我見到我先喎。殺咗你，好似仲有經驗。得7抌嘅啫，得7抌嘅啫。我7等經驗咋？俾我殺隻豬啊！係你自己視力唔好。我睇到先㗎。我一早已經行緊過去啦，我小姐。行緊過去先㗎。你係前過我，就梗係咩啊？度。你冇劍嘅咩啊，小姐？咩啊？你嘥晒啲功。食下嘢先。我叫你用劍啊！點解啊？
叫你用你就用啦。你搞到我冇得食。點解我要聽你講啊？因為呢個 safe 我。你成日喺度嘥晒你個支弓嘅內九度啊！又成日喺度無啦啦射咗啲箭出去啊！跟住又將啲嘢射落海啊！怪我都有你啊！動物啊，動物啊，動物啊！咁近距離啊，遠距離就話近距離㗎你。咦，咁快又成熟嘅？咦？頭先明明見到隻羊㗎。佢唔俾你再殺佢。有人虐待動物。漁農管理處，我要報警啊！有人虐待動物啊！你都係啦。我好輕鬆咁樣呵護佢哋啊！用我唔會 BB 都殺咯，你 BB 都殺咯。BB 冇經驗噶咯。我知啊。所以你殺嚟冇用咯，等佢長大先咯。佢長大佢都消失咗啦。長大佢唔會消失。你明佢就得㗎啦。有冇得明啊？明？有得明啊，不過冇明牌嘛。喺邊啊？屋企咯，好似你咁，你唔返屋企，成日話出去打獵。你由朝到晚都唔返屋企添啊？乜嘢啊？我由朝到晚都喺屋企至真喎。好似你咁咩？星期日會唔會出街啊？會啊，不過我都會喺屋企嘅人啊。好痛喎！冇乜嘢食。好白，好雪白啊！呢隻羊駝。不過你都會照殺嘅啦。我哋屋企都已經有雪白嘅羊駝。我哋屋企其實幾多燒雞肉嘅，因為雞最多。燒雞肉，我自細。你自細殺羊駝。哎呀！好痛啊！你成日都殺。哥哥，姐姐蝦我，俾會企蝦我。哥哥嚇我頭先聽到哥哥。俾會企蝦我，斬啊！好斬啊！跌咗去洞穴度啊！點算啊？上返嚟咯，真係好笑。跌咗落洞穴啦，上返嚟咯。你喺邊個洞穴啊？點算啊？上唔到去添。你唔識打爛嘢㗎？看看爸爸的洞穴啊！我看到了一隻豬啊！豬排，晚餐。都又唔見咗啦！隻豬呢？咦，你個人呢？咦，隻豬喺度 ，BB 豬嚟嘅喎。Hello，拜拜。食嘢先好。熟的雞肉。有嘢殺啊！有經驗咩？我把劍有冇經？用弓好啲，有經驗修補。Thank you。話咩啊？
冇經驗嘅。諗到啦！我用劍殺嘢，然後用即刻攞支弓嚟攞經驗修補。耶！有羊駝喎，我見到。咦？點解冇嗰個咩嘅？咩啊？唔可以有個望遠啲嘅嘢㗎？有啊，邊啊？過咗龍啦。吐我口水，燒死咗啦！邊個啊？羊駝。邊個叫佢吐我口水啫？好靈敏啊！而家。點解？轉得好快。好勁喎！部機。好恐怖啊！好難控制。嘅。點解？因為我轉好細咁樣轉下嘅，轉好。啊！有羊唔係有牛 B B。咦！啱啱攞到6嚿熟牛肉喎，食1嚿肉可以800粒。咦？點解有免費嘅經驗喺地下嘅？嚇！咦！我好似見到咩啊？我好似見到我好似見到有人嘅，好似見到原來有人冇嚟嘅，咁有羊添。哎呀，拱我！度呢？係啲咩設置好似？成集咁好麻煩。設置。我再咩事？做咩？嗯。太靈敏啦！我部機。我可唔可以幫佢改名？唔可以㗎。個 save 記住啊！呢個又係得。萬樂嘅自動跳躍。咁樣正慶祝。慣用左手者交換跳躍同埋前行分離控制。按鈕尺寸。按鈕尺寸應該較細啲。視頻帶有亮度較嘅咩？最亮係點啊？冇咩分別。好似就快黃昏喎。音頻啟用聊天訪問專員。黃昏啦，返屋企。黃昏啦咩？你慢㗎。我殺死你新嘅人頭好唔好啊？我慢㗎，我未殺死你新嘅人。得喎。好力啊！點解你一直攞住支箭嘅？好賤啊你！其實攞住支箭都唔知我係做乜。你瞓錯床啦！阿小姐，黑色床我瞓嘅。喂，邊位啊你？你邊位啊你？邊位啊你？邊位啊你？哇！邊位你？邊位你？有冇怪物啊？今日你有冇諗住殺怪物啊？點啊？醒啦咩你？哎呀！我瞓啦。你瞓啦，快啲。哦，你咩唔係殺怪物咩？瞓咗先。係喎。瞓咗先。瞓咗先。出去未？要出去嘅咩？要。點解唔要出去？好似講粗口咁嘅你。我出啦。哦，你出先啦。真係要出啊！我出咗。你唔係同我講上天有夫公啊，有夫公啊，有。邊啊！我射緊箭嗰度，我希望佢睇唔到我啦嚇。Yes， 射死咗啦。
見到 Enderman 邊度啊？ zombie 嗰度，我見到啊，今日佢見。唔好望住 Enderman。佢入咗屋企。入咗屋。我指係 Enderman 入咗。我知啊。小心。唔知佢去咗邊？要耷低頭，要耷低頭。望到 Enderman 隻眼咁你就弊啦。喺邊啊？好驚喎！我可唔可以入屋先？入啊！睇唔到喎。喺邊先最緊要而家？入咗屋先睇。有啲入咗嚟。Anyway 喺邊？好好笑。睇唔睇到啊？我唔夠膽，我過睇。我驚佢突然間入嚟。拎定支箭。拎平支箭。喺邊啊？我最驚。我都瞓起。唔瞓。好驚啊！我驚見到 Enderman。點啊？點啊？點啊 Enderman 喺邊啊？佢咪去咗地獄啊？食嘢先。我相信應該係消失不見了。定係佢喺農間嗰間房嗰度呢？唔係啩？你入去睇下。唔入。跟住你望到佢就抵啊！佢會入嚟咯，跟住唔該你幫我打下。啊？點解係我啊？因為我已經俾佢吸引住啊嘛，咁到你要幫我手啊嘛。我瞓覺啦。哇 ！Enderman 呢？瞓覺先啦，不如。唔好喎，因為你自己話打怪嘅好似。但係今次嘅 Enderman 就唔同嘅啦。朝頭早好似會容易見啲 Enderman，即係咁即係瞓啦。瞓緊。點解我唔見你嘅？我係空氣人咯。型呢？點啊喺邊啊？ ？Enderman, where is he? 但我係不會唔會喺見。上面㗎？上邊邊度啊？天台咯。天台你肯定？會唔會啊？我問。原來我哋有。會唔會喺雜物房度啊？原來我哋有天台我都唔知喎。會唔會喺雜物房度啊？係緊。點解你要？會跌落街咁。點啊？其實有一個方法可以殺 Enderman 嘅都。點啊？超簡單。即係點你游水，你匿入水。？Enderman 唔會入水嘅咩？ Enderman 驚水嘅，佢會入水就會死㗎咯。佢會受傷咯。喺邊？你喺邊啊？我喺邊啊？我喺牛豬棚嗰度，我依家去咗羊棚、羊駝棚嗰度棚羊舍。哎呀，難得嘅 Enderman 啊，有冇略奪㗎呢個？哎呀！如果用呢個搶奪劍嚟殺嗰隻 Enderman 嘅話呢，咁我呢就可以搶奪佢嘅眼睛。佢嘅眼睛係超珍貴的。驚啊！我喺屋入面。有冇 Enderman 呢？有啊！嚇！我望到啦！我驚啊！我有冇望到佢隻眼啊？我有冇望到佢隻眼啊？我唔知喎。我先見到啊！你喺邊度見到㗎？喺屋裏面見到。屋裏邊？係啊。入面啊？我喺屋入面望出去睇到。佢喺邊個位啊？大約？咦？點解我張床會變咗咁樣樣？大約你係望邊個方向望到佢嘅？我望嗰邊。你指我都冇。啊！依家好緊，咩事？我入嚟屋先。喺邊話？我而家向嗰邊，我個頭向嗰邊。你睇唔到我個頭向邊邊？我講我個頭啊！有個頭向緊，點解有人擁我嘅？你望上面啦。點解我？你企晒上面睇下我喺邊。我睇到你喺邊啦。你睇我望向邊邊？
嗰度咯，冇嘢。我頭先見到㗎。Game mode。哦，我都唔識打。你話㗎咋？我要幫 BoK 驗證下究竟係唔係真係有。係。One。嗱，大家唔好怪我，點解我會變咗做創造模式啊？咦，我咧？我冇叫你變喎。我試下我變唔變得到。唔可以㗎，係個 save 試下。係個 save 嘅先可。 Game 啊！又打爛嘢咯。 mode。一陣間我會攞去燒嗰啲嘢。Zero。燒我咪生存咯。係咪咁就得㗎啦？唔係咯，要前邊有洞斜線㗎咯。根本就冇 Enderman。根本就冇 Enderman。我哋變一變翻去創造先。根本就冇 Enderman。哦我唔得㗎，真係。我咪同你講咗唔得咯。誒，都 OK。咩啊？你隻眼有問題啊？咩啊？真係有啊！頭先。我成個 island 都抄過咯喎。你有乜可能性我環到一周喎，都冇喎。你咪呃我㗎？你咪呃我㗎？你咪呃我㗎？真係見到。你呃我啊？咩啊？我睇到啦。咩啊？我向嗰邊又睇到。點解你飛緊嘅？我創造㗎嘛，你叫我邊有啊？算啦。有冇墨魚啊？邊有啊？夠啦！有冇墨魚啊？我哋冇 Enderman 就去揾墨魚。唔係啊，邊有啊？你眼睛有問題啊！真係。好啊。有冇墨魚啊？揾下。你眼睛係咪有問題？揾下有冇墨魚先。我問你，你眼睛係咪有問題？係啊，有冇墨魚啊？你眼睛有問題，同早講啦。有冇墨魚啊？你要墨魚嚟做乜嘢啊？我要麥狼啊！你要屋企上邊有麥狼，我知啊，你知咁你又要，我唔可以要。你要上樓上要咯，你知個白痴。好悶啊！今集係你自己冇要求去邊度，好算啦，我哋今集完畢啦，拜拜。冇講過。今集有咩做啊？我拍完之後我就唔玩得機噶啦。都未話拍完呢個就，我仲有好多嘢都要拍。不如係我先寫啊？唔得，啊！你咁孤寒，好似上次咁唔俾套裝備着。我明你都已經創造模式噶啦，求其攞都得噶啦。你知唔知嗰對咧係我打，我自己將佢變咗做生存，我好艱難，我先決定咗轉你生存，跟住打有隻盔甲嘅你唔使着古仔噶啦，真係㗎你唔使着古仔噶啦。嘅僵屍，我先可以得翻嚟㗎，你 OK？有人着古仔。你知唔知我嗰次咧玩跳晶樂園嗰陣時咧，見到冰雪龍？哦，你有冇冰雪龍啊？冰雪巨龍都有。你有冇古多拉啊？咩叫古多拉？哎呀，夠啦！哎呀，你就夠啊！古多咩話？嗰啲叫古拉多啊嘛？我唔知，算啦。你唔知咁你去試啊！紅色嗰隻，你跳入岩漿，紅色嗰隻，你自己跳入岩漿。你睇下，我唔睇，一陣間拍要整落。死開你，你死開。
嘅爛台。好啊，我唔怕啦，大家，拜拜。佢話唔怕妖精樂園喎，佢話唔怕其他 game 喎，佢話嘅。你喎，你話唔親我拍㗎嘛？咩啫？我同你講，我都未話完，你就已經走咗啦，即係你一陣間唔需要拍啦，係唔我要係？拍妖精樂園成。依家都未拍完呢個，你就同我講拍妖精樂園，你耍我你想拍咩啫？今日都冇嘢拍。我打你。我原本諗住今日去地獄探險嘅，我未有啊，原本諗住你都冇講。但係我問咗你意見先啊嘛。你幾時問啊？跟住你就話今日打獵啊，今日殺怪物啊。你唔好唔認啊！嗰時已經錄緊片㗎啦，有片有證據啊！點解？好叻啊！好叻啊！你即刻好叻！好啦！Oh my god！ Goodbye everyone！ Goodbye everyone。好啦，呢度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記住睇完呢套片之後去碌下少少呢，就撳個 like 啦，或者 dislike。再唔係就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有啲咩好玩嘅，即係推薦我哋去邊啦。又或者撳訂閱之後呢，撳埋隔離個小啷啷就可以知道播放，即係發出影片。我哋嘅影片。發出影片嘅情況，好啦，仲有唔好忘記住追住我哋嘅其他影片睇喎，例如妖精樂園啊。我嘅頻道啊！我係邊個啊？好凍啊，有陣冷風吹過。好啦，拜拜。